大家好，呢條片咧會同大家講點樣係揾到一啲嘅潛在客戶。我哋揾潛在客戶有好多嘅方式，咁我哋點樣可以揾到一啲比較精準啲嘅潛在客戶呢？今次我哋講嘅係喺 Google Map 嗰度，係一啲 B to B， 即係中小企或者係商業嘅一啲 lead 潛在客戶嘅一啲 contact。我哋今次揾嘅係 email。咁譬如喺 Google Map 嗰度呢，咁我哋可以揾到好多嘅商家，係咪？例如呢個就係餐廳 in Hong Kong 嘅，咁我哋就會見到好多商家喺度。又或者你可以揾到會計啊，或者健身室，根據你唔同嘅需求去揾呢個嘅 lead 出嚟。set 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試一次啦。喺 Google Sheet 入邊做嘅，咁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sheet 出咗嚟，佢就一路揾緊啦呢個嘅 AI 工作流。你見到佢一路揾緊呢個商家嘅名啦，佢哋個網址啦，你見到呢啲就喺 Google Map 入邊我哋揾到嘅客啊，呢啲。咁你見佢呢度就揾咗60個出嚟，跟住會點呢？佢就會繼續揾啦，揾佢哋嘅 contact 出嚟啦，可以聯絡到佢哋嘅方式。有啲係有嘅，有啲係冇嘅。咁但係呢個呢係一個免費可以俾你揾到潛在客戶嘅方式，亦都可以有機會揾到上千個。你 keep 住一路做，一路揾，你試唔同嘅地區，你就可以揾到唔同嘅 lead 出嚟，跟住去做 email marketing。咁你見佢好快脆咧，幾分鐘時間，佢就揾咗一批嘅 email 出嚟。跟住咧，你可以睇我另外一條片，就教點樣喺 Google Sheet 度攞咗呢啲 lead 之後咧，就自己 send email 出去俾佢哋，將你嗰個內容，將你嗰個 product 或者 service send 出去俾佢哋，讓佢哋知道。我哋叫 outreach 呢樣嘢。揾咗佢之後咧，咁跟住就可以夾埋個 AI chatbot。你可以睇我哋另外嘅教學。咁就可以等佢自動去同佢傾偈，或者未來做自動跟進啦。好啦，咁嗰個自動工作流咧係點樣做嘅咧？我哋就去 make.com 啦，呢度就係嗰個工作流啦。大家唔使擔心，我哋會有模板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嗰個原理係咩咧？首先咧，佢會加一頁嘅 Google Sheet， 跟住去 Google Map 咧就自己去揾嗰啲你相對應嘅地方出嚟，跟住經過呢一個 HTTP 之後，就會去落去 Google Sheet 度加一欄出嚟。大家只需要跟住 setting 做就得㗎啦，我一陣會詳細講解點樣做嘅。